Hello， 大家好。2026年啦，咁祝大家新嘅一年打好啲波。咁最緊要 Happy New Year 啊，大家開開心心。咁簡單介紹下自己，我叫 Eduardo 啦，亦都可以叫華道嘅。咁差唔多教咗20年以上嘅揮桿教練啦。咁亦都喺一個好知名品牌公司裏邊咧，喺佢哋嘅 Performance Lab 就擔任過一個專業嘅 Club Fitter 啦，同埋喺巡迴賽Tour Department 嗰度咧，幫佢哋做個 Tour Rep 嘅。咁接觸咗好多唔同嘅球手，幫佢哋測試球桿啦，亦都提供唔同嘅球桿俾佢哋使用。咁喺呢啲經驗裏面咧，之後希望幫到你啦。咁喺我嘅 channel 裏邊咧，我會介紹下唔同嘅球桿啦，或者唔同嘅揮桿。咁今日咧要介紹下嘅就係呢支 Sixeo 嘅。咁2026年最新款啦 MP1400。咁非常之好嘅一支球桿啦。咁好適合初學者或者想揾啲好寬容度好高嘅球桿嘅球手。咁佢嘅桿面咧係用一啲 titanium 啦，好薄嘅。佢個 rebound 成個桿面咧個 face 係好開好快嘅，離開個波離開個桿面嘅速度咧好快。咁今日試下俾大家，順便話俾大家聽兩樣嘢，關於啲咩咧？係距離。第一個揮桿咧，我試下做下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呢個咧中得都唔係咁好，大個波嘅寬容度啦，你見到個 dispersion 都唔會好差。咁差唔多打到100幾多啊？159碼。咁留意下一樣嘢啦。咁我嘅 angle of attack 咧，其實係好 shallow 啦。我唔係話 hit 得好低，我直情係有諗少掃起佢嘅。OK， 第二個揮桿用差唔多同一個速度。嗱，呢個我有少擠壓咗個波嘅，咁個距離咧當然就會比頭先好好多。咁其實我喺度講緊乜嘢咧？首先上咧，我想你哋問下你哋，究竟你想打個波邊個位置 ？OK， 你想打個波嘅呢個位置啊，定打個波嘅呢個位置？咁第一個咧，我就係諗住打住個波嘅底部，咁我哋叫 angle of attack 咧，較為 shallow 啲啦。開始好似想滗起佢。第二個咧，我淨想擠壓落去嘅。咁好多時咧，我見到做 club fitting 嘅時候，或者教學，我通常問啲球手咧，究竟你哋諗住打個波邊個部分？我諗差唔多7、8成咧，都係諗住打呢度嘅。咁呢個就係一個較為唔係咁好嘅概念啦。因為當我哋諗住打個波嘅底部嘅時候咧，好容易打深或者打薄嘅，所以往往咧你打到波嘅時候咧，亦都會好高，但係又唔會遠喎，因為你增加緊呢個桿面角度啦，同一時間個波高咗。但係如果我諗住擠下佢咧，其實你就會打遠咗噶啦。咁好多時候我會攞啲少少嘅工具啦，我離開畫面攞啲工具先。咁我哋叫 masking tape 啦，呢啲皺紋膠紙啦，咁啲少少啦，唔好咁浪費。咁我就會擺喺地下，踩佢兩腳。跟住就嘗試叫啲球手咧幫我刮走呢張貼紙。咁好多時咧，如果佢哋筆上去咧，佢哋基本上係好似掃唔起或者刮唔走呢個貼紙嘅。但係當佢改變嘅諗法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向下咁樣剷走咗佢。咁從而令到咧呢個貼紙咧離開咗地下。個感覺就係好似將一塊牛油用你嘅 leading edge 呢個位置咁樣刮走佢，就唔係飄起佢，咁你個距離就會增加。除咗我哋個技術啦、揮桿嘅概念咧好之外咧，我哋亦都好需求呢支球桿幫我哋。所以今年嘅 Sixeo 係非常之好嘅一支球桿，可以令到我距離打到幾遠。等我試下先啦，輕鬆嘅，真係好容易打，亦都個 contact 亦都非常之好，可以幫我打到差唔多170碼到啦。咁一支臭鐵簡簡單單嘅揮桿，亦都可以幫我打到一個好嘅距離。我相信初學嘅你，亦都唔會會好難用，因為佢本身桿身亦都非常之輕，大概49克度。咁希望大家喺新嘅一年添置新嘅球具之外咧，亦都學一個好嘅揮桿。咁隨時聯絡我，我哋而家有一個 trial session 嘅優惠，咁780蚊就可以做第一堂嘅 lesson 去 trial。究竟你需唔需要一個好完整嘅planning 嘅課程啦，或者係一啲 quick fix 嘅？咁可以隨時聯絡我，電話喺呢度。OK，thank you，拜拜，繼續留意咗我。